點樣去俾錢。咁我依家要介紹佢咧，佢係 UCLA PhD 讀完個電腦，咁跟住咧喺聖 Louis 咧攞咗個醫生牌，亦都開個診所。咁佢亦又有呢個律師嘅牌，佢仲巴閉嘅，仲讀埋神學院嘅夫蘭，覺得係好犀利嘅呢個人。咁我哋好熱烈嘅掌聲嚟歡迎佢啦！OK， 大家好啊！早晨，咁啊好彩，緊趕到翻嚟。今朝唔知做乜嘢，605嗰度塞得好緊要，平時唔係咁嘅。及時趕到，好彩，好高興又翻嚟同大家有機會係講下一啲美國呢個醫療制度裏邊好令人激氣嘅問題。上個禮拜同大家講咗有啲乜嘢大家可以做嘅，就係保障你睇醫生嘅時候嘅權益，可以攞到你需要嘅服務啊等等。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個更加相信好多人更加關注嘅問題，就係錢。當你睇完醫生，以為唔使俾錢，或者以為你嘅保險應該係會同你俾晒費用嘅時候咧，突然間就收到張帳單，咁咧就叫你俾可能係100幾十啊，可能係200-300蚊啊咁樣樣。咁你話明我個保險應該係包㗎，點解你要問我收錢咧？咁咧呢樣嘢係好常見，好多人好激氣，但係又唔知點樣處理嘅問題。我就係今年已經幫幾個朋友處理過類似嘅嘢啦。咁其中一個咧係阿 Wendy 嘅係咪 Wendy 定係佢嘅朋友定係妹妹嘅朋友啊？契細佬啊！契細佬添啊！真係契弟喎！佢收到張單咧，因為佢啱65歲 Medicare 啊嘛，咁收到張單，醫生叫佢檢驗咧，佢收嗰張單咧，普通檢驗啫，2500蚊就收。哎呀，我即刻打電話俾 Gordon 點處理啊？去揾醫生啊！佢話唔需要，唔使交，咁咪打電話去 Social Security，原來佢冇 update 到佢個 information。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會講嘅例子啊嚇！但係咧大家點樣處理呢啲問題咧？咁你要明白喺呢個情況之下，到底你可以做啲咩嘢？我唔保證咧，一定係唔使俾錢，但係起碼咧，你要搞清楚你應唔應該俾先。因為你收到張單嘅時候咧，佢只會講一個理由俾你知，就係保險唔俾，所以你要俾。佢只會咁同你講嘅啫，其他乜都唔會講噶啦。係唔係咁簡單咧？當然唔係啦。In fact 喺我處理過嘅 case 裏邊咧，我未見過有一單係佢哋做得啱嘅，全部都係夾硬嚟亂咁人收錢嘅。如果數目少嘅咧，好多時啲人就怕煩啊，100幾十，哎呀，我話㗎，你唔使俾嘅喎，不過你打電話同佢講啦嚇，你要同佢拗啦。咁有啲人話100幾十算啦，係啊，唔好咁煩啊，或者話英文又唔想做啊咁樣，即係唔係好好，又唔想去嘈啊，唔想揾人幫手啊咁樣啦。咁但係咧，起碼你明白你嘅權益，講到病人權益咧，呢樣嘢係最重要嘅。咁又係啦，我今日唔會賣任何廣告啦。咁我自己都介紹上個禮拜講啦，因為我係做過保險公司嘅medical director 10幾年啦，亦都自己做過醫生啦，所以我係兩邊都見過。咁其實咧，好多時呢方面嘅問題咧，今次咧就唔好賴保險公司，保險公司真係衰人我唔係話保險公司好人，我承認保險公司好多嘢咧係好抵死嘅。但係如果話收唔到錢呢個問題咧，好多時唔係保險公司嘅問題嚟㗎，絕大部分情況都唔關保險公司事嘅，就冇將隻死貓塞俾保險公司食，你就要知道咧，冤有頭債有主去同邊個嘈英文所講嘅 don't bark at the wrong tree 如果你猛咁向保險公司嘈，點解你唔俾錢？點解你唔俾錢啊？咁保險公司覺得唔關我事喎，我冇理由俾喎，我陣間會解釋啦。你應該嘈嘅咧，其實更多情況之下，你應該嘈嘅係你嘅診所，或者有少部分時間，可能你自己搞錯咗啲嘢咧，係你要注意嘅。咁我陣間會解釋下有啲乜嘢咧，你自己要注意㗎啦。咁咧喺你知道俾唔俾錢之前咧，點解唔俾錢之前咧，有啲 terms 咧，你哋需要明㗎啦。可能呢啲都聽人講過㗎啦。就係每一份保險都有幾樣嘢㗎嚇。你嘅保費使唔使俾保費啊？如果大家用 Medicare 嘅話，咁 Medicare Part B 你要俾保費啦。你如果買 supplement 嘅，可能你要俾保費啦。如果你有白卡 Medicaid 嘅咧，咁你可能唔使俾保費啦。咁保險好多時有墊底費㗎啦，醫療保險都係一樣㗎。墊底費大家都知㗎，如果你揸車嘅話，你撞咗車頭嗰幾百蚊佢唔賠㗎嘛。醫療保險亦都好多時有墊底費㗎，就係你可能開頭嗰
咗幾百蚊啊，或者入醫院1、2千蚊啊，佢唔賠㗎。呢個係墊底費啦。咁唔係個個保險有墊底費嘅，每一個保險墊底費嘅數目都唔同嘅。如果你白卡可能係冇嘅，咁如果你用某一啲保險，你用嘅 Advantage 唔同嘅 plan， 你嘅墊底費又唔同嘅，所以你要搞清楚啦。你個 co-pay 同 co-insurance 即係每次睇醫生你使唔使俾錢啦？有啲要你俾1、20蚊啊，或者俾50蚊啊咁上下啦。咁呢啲你都係要知道嘅。同埋你有一個叫做annual maximum out of pocket， 就係每年你最高嘅付款額。每一個保險都係呢樣嘢嘅，你每年最多俾咗幾多之後咧就唔使俾㗎啦。嗱，因為你可能有唔同嘅地方睇醫生嘅喎，所以你要留好自己啲單嘅喎。譬如你話你個每年最高只係要俾到5000蚊嘅啫，你加埋俾咗5000蚊出去之後咧，你以後就一個先都唔使俾㗎啦。但係你要留好啲單㗎，起碼你要留到過晒嗰年。仲有咧就係好多時醫生開單收錢咧係會隔咗好長時間先至開嘅。譬如我今年睇醫生，如果我而家係7月啦，我7月去睇醫生，尤其是係 Medicare 咧，醫生可以去到出年7月先至開單嘅，所以你啲單唔好抌咁快啊！你起碼要留年零，等啲嘢全部清晒，你先至好抌啊！咁你先計得啱條數。咁醫生開張單咧又有好多數目㗎，咁呢度一陣間嘅時候咧先至會慢慢再詳細講。主要嘅就係你要明白兩個數目，一個咧就係 charge amount，就係佢開天殺價，佢話我今次睇咗你，我收你幾多錢？呢個係佢嗰個標出嚟嗰個價錢啊 ，charge amount 係個標價。第二個 amount 重要嘅咧叫 allow amount，allow amount 咧就係保險會俾佢幾多錢。大部分醫生，我諗大家睇嘅醫生都會同保險公司有合約嘅。醫生開價咧係可以開天殺價。佢可以話睇你一眼，我收你2000蚊，你冇得拗嘅，因為我中意開幾多就開幾多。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保險公司，如果你有保險嘅話，保險公司話呢一樣嘢我俾幾多錢，呢一個服務你今次嚟睇醫生睇一次，一個標準嘅，如果你係Medicare 睇一次醫生普通嘅覆診可能俾100零蚊，呢個就係嗰個重要嘅 allow amount。保險公司對唔住病人，如果你有保險嘅話，保險公司係唔可以收你去醫生係唔可以收你去開出嚟個價錢嘅。你開幾多關人，你可以話收1000幾百萬，你可以即管叫價。但係你負責嘅咧，你需要負責嘅咧，只係嗰個 allow 啊嘛。保險公司同佢合約講會俾佢幾多錢嘅，所以呢樣嘢好重要。第一樣嘢唔好收到張單俾嚇親先，好似阿 Wendy 頭先講佢契細佬收咗張單話2000幾蚊，呢個係嗰個化驗所開出嚟嘅開天殺價。實際上咧，收唔收到2000幾蚊咧？係收唔到嘅。好啦，頭先講過啦，如果你收到張單，醫生或者診所或者醫院嘅單，叫你俾錢，佢即係會講一句嘅啫，就係保險唔俾，所以你俾。呢樣嘢咧90%係多餘嘅，90%係去亂嚟嘅，夾硬屈你嘅。咁你要明白或者你要做嘅第一步，一定係檢查保險公司俾你嘅一張叫做 EOB（Explanation of Benefit） 解釋你嘅費用。呢個係保險公司俾每一個病人嘅收據，就係話保險公司收到醫生一張單啦。呢張單咧，保險公司會俾幾多錢，你又要俾幾多錢，咁咧你就要將呢張單同醫生嘅單嚟到比較。每一間保險公司法律規定一定要俾呢個 EOB 你。而家好多保險公司咧，包括如果大家用Medicare 嘅話咧，你如果用 Medicare HMO 咧，呢啲一定係網上揾到嘅嘢。你唔好等佢寄嚟，佢都會寄嚟嘅。佢寄嚟咧，好多時啲人睇都唔睇就抌咗佢。但係如果你唔上網嘅話咧，你就要儲起佢先。如果你上網嘅話就唔緊要，因為呢啲嘢網上咧你可以3-5年嘅嘢隨時抄翻出嚟嘅。咁你就即係睇咗佢就算啦。但係如果你唔上網嘅話，你要留起呢張嘢，將來萬一有乜拗撬嘅話對數。通常喺保險公司收到醫生嘅單嘅1個月之內咧，佢就會寄俾你嘅。係保險公司收到醫生嘅單唔係你睇完醫生因為你唔知醫生幾時開單俾保險公司嘅。有啲醫生好快開單嘅，你睇完第2日就開咗張單㗎啦。有啲醫生咧係成年都唔開單嘅，咁你可能要年幾之後先收到都唔定嘅。所以又係最好就係做個記錄啦，幾時睇過醫生睇過邊個醫生咁樣啦。
結果啲病人咧睇咗醫生都唔記得，咁啊嘈嘈閉。我試過有一次，有個病人嘈嘈閉，話佢收到張 EOB，我明明冇睇過你喎，點解你開價你呃政府錢？我唔係喎，你明明睇過我嘅喎，我要晒記錄，你簽晒名嘅喎，咁咪仲拗？我唔係喎嗱，你有嚟過診所，我診所嗰陣時做咧，每次病人入嚟都要簽名嘅，簽。而家大家睇醫生都會有呢樣嘢㗎啦，都會叫你簽名簽到㗎啦。咁我有你簽名記錄，我有開藥記錄，我有你攞藥記錄，你點可以話冇睇過我咧？你再嚟投訴我咧，就對唔住我搞錯啦。OK， 但係呢個係因為佢睇完之後過咗大段時間先收到張單嘅，咁就走嚟嘈，咁算啦，呢啲病人要唔要都飽啦。好啦，嗱第一樣嘢，你睇 EOB 嘅時候咧，你通常會收到啦，但係你都可以上網揾到啦。如果你揾唔到張 EOB， 醫生問你收錢，又問你收錢點解咧？即係話保險公司都冇收到張單。如果保險公司冇收到張單，如果醫生冇開到張單俾保險公司，保險公司收唔到張單，梗係唔會俾錢啦。咁醫生話保險公司唔俾錢問你收錢，但我都冇問保險公司收錢先，點解問你收錢咧？咁呢樣嘢即係嗱，我遇過呢個情況，我幫朋友處理過呢個情形，朋友睇完醫生，跟住收到張單，朋友話明明有保險夾，俾咗保險資料佢㗎，點解佢唔問保險公司收錢問我收錢咧？原來佢就係唔記得將我朋友嘅保險資料打落去嗰度，咁就以為朋友冇保險，咁就追朋友收錢，其實朋友有嘅。咁所以咧，你咪叫醫生你問保險公司收錢先咯。或者有陣時，好多時你哋我哋啦，會一年會轉保險一次嘅。如果大家用紅藍卡嘅，你都知紅藍卡啊，你可以年10月嘅時候你就轉你嘅保險一次啦。咁轉嘅時候，舊公司新公司，你可能唔記得將你新保險交俾你睇開個醫生，或者醫生你俾咗佢唔記得更新佢嘅系統，咁咪將張單送咗去舊嘅保險公司，舊嘅保險公司話我呢個人都唔係我嘅人啊，我梗係唔俾錢啦。咁新嘅保險公司又收唔到錢，咁醫生又收唔到錢，咁咪追你收錢咯。所以呢啲係一啲好簡單嘅行政上嘅甩漏啦。咁只要係搞翻掂咁就得啦。但係你點樣知道係醫生冇交到張單俾保險公司咧？就係如果你見唔到張 EOB， 你保險公司冇呢個記錄喎，冇醫生問我收錢嘅記錄喎，咁嘅時候咧你就知道係醫生冇開到單俾正確嘅保險公司，咁你又叫佢補翻啦。咁咧，當你收到張 EOB 之後咧，你就要識睇呢張嘢，呢張嘢幾難睇㗎嚇，所以要學下點睇嘅。有幾樣嘢你特別要留意嘅就係你嘅服務日期啦，你邊日睇醫生啦，去睇醫生嘅時候做咗啲乜啦，服務嘅內容啦，咁醫生嗰個標價啦，頭先講話佢開天殺價，佢嗰個價係幾多啦，然之後嗰個醫生同保險公司嗰個合約收費啦，咁你呢啲咧係將嗰種 EOB 裏邊咧係會列晒出嚟㗎啦，咁你慢慢學下點睇啦，然之後咧就係保險公司已經俾咗幾多錢出去啦，咁有幾多保險公司冇俾嘅，有幾多係你自己要俾嘅等等。咁開頭嘅時候或者覺得好煩，但係如果有人問你追幾千蚊嘅時候咧，你唔識都要識㗎啦。最多咧就係你有問題嘅時候，你叫阿 Wendy 揾我啦，咁我幫你睇下啦。因為好多人真係唔識睇呢啲嘅，咁但係咧你如果係你嘅錢咁你唔識都要學識佢㗎啦，即係問人咁樣咯。好啦。第二樣嘢，如果醫生話保險公司唔俾錢，你有明白點解？最常見嘅原因就係你個墊底費都未俾，你都未俾墊底費。咁如果你未俾墊底費，醫生問你收，保險公司唔俾錢，咁醫生問你收錢，咁就啱嘅喎。即係你撞咗車啫嘛，你撞咗車，譬如少少揩花咗少少，要整300蚊，但係你個墊底費係500蚊嘅。咁你攞去整車，整完車之後，保險公司話你墊底費500蚊，你度整到300啫嘛，咁你自己俾個300咯，咁佢啱嘅喎，咁大家都啱嘅喎，所以醫生追你收錢又啱嘅喎，喺呢個情況你咪要俾錢咯。好多時買保險咧，啲經紀咧就講到天花龍鳳，就話份保險點好，保乜，佢就唔會講俾你知，或者唔會講清楚俾你知，墊底費有幾多啊，套批有幾多啊嗰啲，你收到張單嘅時候先嚇親。咁咧，我遇過好多經紀，有啲係唔識嘢，有啲係無良，夾硬亂嚟嘅。咁所以大家咧，你揀保險揀經紀嘅時候咧，你就要小心問清楚。記住，你呢份保險
佢話俾你知冇保費㗎，冇年費㗎，甚至每個月我退翻幾多錢俾你啊！我知道有啲即係紅藍卡嗰啲保險係咁啦，每個月仲有着數俾你㗎，有錢俾翻你啊，或者你可以有張卡你去買咩買，而家唔知買藥，我知而家買嘢食都得。咁但係咧，佢未必會講俾你知你嘅墊底費係幾多嗰啲喎，所以咧你要問清楚，到底呢份保險我嘅墊底費係幾多？我或者有個 copay co-insurance 係幾多？咁你要知道呢啲嘢，如果係你俾嘅，你就要俾。如果你話我俾唔起喎，或者個數目好大喎，可能幾百蚊我都有少少問題喎，咁咧你就會同醫生診所安排你個 payment plan 咯。通常醫生診所或者醫院嗰啲就唔會係好追債嘅，咁追你嘅，咁即係佢會同你安排，你慢慢俾少少啊咁樣嘅，所以呢個唔係大問題嚟嘅。咁但係呢樣嘢咧係大家需要知嘅。呢兩樣都唔係醫生或者保險錯嘅。好啦，如果唔係墊底費嘅問題，又唔係佢冇開單嘅問題，咁我哋就要揾出到底點解保險公司唔俾錢啦？咁亦都係個責任喺邊度啦？嗱，呢度咧好多原因嘅，我會逐個嚟講。睇下大家你要知道點解保險公司唔俾錢。保險公司喺張 UB 裏面咧係會列出嚟話點解唔俾錢嘅。咁但係你要知道到底佢點解唔俾錢同埋錯喺邊度？咁我而家講呢啲大部分都係一啲診所，通常唔係醫生，係診所或者做收數啲人做錯嘢，所以係保險公司唔俾錢。首先你睇下佢列出嚟嘅係你使唔使先？你使唔使俾先？如果你話佢冇俾到醫生，但係咧你又唔使俾嘅，咁你唔使理啦，你就係叫佢喂，保險公司話我冇爭你錢嘅喎，呢個叫做你嗰個 responsible amount，你需要負責嘅係零，咁你又唔使理啦。咁診所或者醫生佢哋俾乜，你就話我唔關我事，保險公司話唔使俾嘅喎，有乜事你同佢講啦，咁就得㗎。但係咧跟住啲嘢咧有幾樣嘢咧就真係大家需要留意㗎啦。第一樣嘢就係保險過咗期。如果你嘅保險過咗期，咁樣保險公司自然唔俾錢啦。我知道大家大部分都係用紅藍卡㗎啦，咁紅藍卡係唔會過期㗎。但係紅藍卡唔係唔會過期喎，可能有啲嘢過期喎，你要小心喎。紅藍卡如果你用 basic 紅藍卡，你唔記得俾你個 Part B premium， 如果你唔係喺你個 Social Security 裏邊扣你 Part B， 你唔記得俾 Part B premium， 咁就過期啦。又或者你用 supplement。你紅藍卡之外，你買咗嗰個附加保險個 supplement 咩 Medicare supplement， 咁你個 supplement 過咗期，你唔記得俾錢，你冇俾錢，咁你個 supplement 冇咗，咁佢收唔到錢，咁咪追你咯。呢樣嘢要小心喎。咁點解要過期咧？點解會過期咧？咁係咪你唔記得俾錢咧？或者係更加常見嘅就係，如果好多時候你會整自動轉帳啦。自動轉帳喺你支付戶口裏邊轉錢，會唔會嗰日咁啱你個戶口冇錢咧？唔夠錢去過數咧？你又唔知道咧？佢過唔到數咁咪話你冇咗保險咯。更加常見嘅錯誤咧，我自己都幾乎犯過嘅。好彩我追到，即係recover 到，就係我哋會用信用卡叫佢喺信用卡度過數。每一張信用卡咧都有一個叫做 expiration date 啦，過期嘅期嘅信用卡，因為你可能即係2-3年，跟住張卡到期，有幾張新卡俾你咁樣，你又再去 activate 佢，又再用過啦。但係當你 set up 張信用卡，你信用卡打入去，叫佢喺信用卡過數嘅時候咧，你係會將呢個expiration date 打落去嘅。咁如果你唔更新呢個 expiration date 咧，張卡過咗期，係咪過唔到數咯？過唔到數咪話你冇咗保險咯？咁樣咧，你唔知道啦，你唔記得喎，你唔知喎，你收唔到通知，咁樣冇咗保險，佢咪咩咯？仲有一樣，大家等我講點做先就係更加要留意嘅就係，如果大家用紅藍白卡嘅，你嗰個 Medicare 咧係會定時1-2年咧就寄封信嚟問你，喂，你死咗未啊？我知大陸有個 app 叫做咩？有個 app 叫做你死未係嘛？我問下你死咗未咁或者問你嘅經濟情況有冇改變啊？你有冇做工啊？有冇多咗錢啊？睇下你仲符唔符合佢嘅標準。好多人唔識英文或者唔識問乜就抌咗嗰封信。
你抌咗咧，你唔答佢就會取消你個白卡。另外白卡一樣嘢就係你唔可以離，你知你唔可以離境多過30日咁，好似係啊。所以如果佢問你嘅時候，啱啱你又離咗境，或者你唔答咧，係取消你㗎啦。佢一取消咗你白卡，咁你嗰邊冇咗啦，咁咪冇保險咯，唔俾咯。啊，咁私人保險有可能，如果係你仲做工嘅公司幫你買嘅公司，或者唔記得俾錢，或者你自己唔記得俾錢，咁你可以做咩咧？都係你可以，如果你唔記得俾錢嘅，喺短時間之內，你可以同保險公司講：喂，我唔記得俾錢啊，唔記得啫，我而家俾翻晒你啦，唔該你將佢叫 reinstate， 唔係重新買過，而係將個保險咧，佢明明 cut 咗你㗎，你就話你都以前嗰啲當冇事發生過，補翻俾你 reinstate。因為如果你重新買咧，你以前唔俾嗰啲佢都係唔俾㗎啦嘛，你過咗期啦啊。譬如你係6月30號過期，咁你7月15號睇醫生，咁7月15號你冇保險啦，唔俾啦。咁你8月再買翻，咁你7月睇醫生嗰次都係冇保險㗎，咁你都係要自己俾㗎。你做嘅咧就係叫 reinstate， 你話我俾翻7月嘅保費你同我當我有得做嘅。法例規定咧，應該有90日呢個寬限期嘅，就係90日之內，如果你交翻錢咧，佢係當你冇斷保到嘅，咁你就可以 cover 晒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做法。另外咧，如果你用白卡嘅咧，你可以同佢講，你話哎呀，我唔記得填一份嘢過去啊，我而家即係補翻啦，唔該你 reinstate 我啦。嗱，呢個佢俾你係人情，唔俾你係道理。你越惡咧，佢就可以越唔俾你。你只有係如果係政府嘅，你就唔可以惡，因為你唔填翻去話明㗎啦。到邊日你唔答咧，咁樣咧就冇咗㗎啦。咁所以咧要留意政府俾你嘅信嗰啲，亦都留意你如果你用信用卡俾錢嘅，你啲信用卡唔好過期啊等等。好啦。另外一個保險唔俾錢嘅原因就係有簡單嘅技術上錯誤我對呢啲做低級錯誤啊，因為唔應該錯嘅嘢但係都錯。你打錯咗個名，打錯咗個出生日期，打錯咗你保險卡號碼諸如此類嗰啲，兩邊個系統唔對嘅。過到去我話陳大文，咁點知嗰邊係陳大人咁轉錯咗個字個 M 變咗個 Y， 咁樣唔對嘅，咁當然唔俾啦。咁呢啲如果一查咧，你查到嘅咧，咁叫佢改過再重新啦。如果你改過有一段時間，唔係話你等10年之後再交過去都得嘅，咁個診所要好快改嘅。但係你睇下，如果係診所打錯嘅，唔關你事啫，你打錯嘢我俾。最主要就係你睇醫生，梗係已經影晒你嗰啲保險卡啊嗰啲㗎啦，所以佢打錯你個名係佢嘅事啦，唔關你事啦。咁你唔同佢講啦，唔關我事，你做錯嘢做乜我收錢啊？咁但係你就係要去診所醫生重新嘅做過再交個上去。頭嗰幾樣咧都係一啲技術上嘅問題，跟住落嚟呢啲咧就係比較更加常見嘅其實亦都係我親身遇過嘅。第一個問題就係診所或者醫院太遲開單，每一次睇完醫生之後，醫生、診所、醫院必須係一定時間之內將張單交俾保險公司嘅。有啲係1個月，有啲保險係1個月，有啲係3個月。如果係紅藍卡咧係1年，有啲係9個月。咁有啲診所咧係好快就交嘅，但係有啲咧係唔記得交或者拖咗好耐先至交。咁你一過咗期咧，保險係唔俾錢嘅。你唔可以等3年。譬如我做醫生，我唔可以睇到個病人，我一路唔收。點解唔收咧？有啲係稅務嘅問題，想將啲收入咧係推到第2年啊，或者咩唔想咁高收入嚟納稅啊咁樣。咁呢個係你自己計數啦。但係如果佢唔準時開單嘅話，保險公司唔收錢。我自己就遇到呢個問題啦。我太太做過一啲去做過一啲化驗啊、啲 X 光嗰啲嘢，跟住收到張單，又係保險公司唔俾喎。咁保險公司唔俾，我明知嗰樣嘢咧係包㗎，點解唔俾啊？咁攞 EOB 睇咧，喂，你遲咗開單，我關乜事啊？睬你都傻啦，係咪？遲咗1日。遲咗係本來90日嘅，要照 memo 個人咧，應該係辦cover㗎嘛，照嗰個預防咧，呢個係，咁咧就 Helmet 嗰時候用 Helmet 啦，佢係要3個月之內咧係收嘅，要收錢嘅，但係佢冇收到。咁咧就91日咧先去送出單去俾保險公司。咁當我收到個單嘅時候，
哇！因為我有其他嘢，咁有 X 光其他嘢，收我2、3千蚊喎。咁我咩原因咧？我有保險㗎嘛，咁樣睇。咁啊嗰個explanation 我俾你嗰張保險嗰個公司嗰張單就話咧，91日太遲啦，我哋係90日之內。但係咧，佢收咗單單，佢唔係話因為我佢哋遲話，佢話保險唔俾，所以我要負責。咁係保險唔俾喎，但係保險話你過咗期，咁你同我合約講明，你90日之內開單，你過咗期我唔俾嘛，理直氣壯啦，咁啊冇理由追病人㗎嘛，咁唔關我事啊，咁啊於是咧，但係大家睇清楚呢啲啦，唔好俾人嚇到啦。因為我只會同你講一句就係保險唔俾你要俾，唯一同你講嘅嘢。但係咧喺呢個情況之下，你睬到傻，你話喂關你乜事啊？係你搞錯你再嘈我就去政府度告你。投訴你恐嚇啊、harassment 啊嗰啲。by the way，如果佢將你個名擺落去整衰咗你個 credit report 咧，咁你就發啦。因為試過咁嘅案例㗎，有人因為呢啲事整衰咗人哋個 credit report，俾人告翻轉頭罰咗100幾萬嘅。所以不妨等佢追下你咁樣嘅話咧，你揾個律師唔好揾我啊，我唔識做啊。你揾個律師告翻你轉頭咧，隨時100幾萬㗎。尤其是咧，如果你知道咁嘅事，你即刻走去買屋買車，等人哋唔批你，咁你就咁你就有 damage 啊，你就受損啊，真係受損啊！我想買車嘅，我想買屋嘅喎，而家我買唔到啦，咁間屋而家升咗值幾多啊？你賠翻晒俾我。好啦，另外一個睇完醫生唔俾佢收唔到錢嘅原因咧，呢樣嘢咧就複雜啲啦，就係佢做嘅嘢根本就唔係你保險承擔嘅範圍，或者你已經用盡咗去包嘅嘢。譬如好多時有啲針有啲疫苗，佢只係一生俾你一次嘅啫。你啲肺炎針啊，你嗰啲生蛇、帶狀疱疹嗰啲預防針啊，或者你生 BB 咁，我諗大家唔會生 BB 啦喺呢度但係你個心抱啊，你個女生 BB。有陣時無痛分娩咧係唔包嘅，嗰支針係唔包嘅。或者係你個肺炎針你已經打咗㗎啦，咁你唔知道又去再打多針喎。咁但係記錄上咧係你打咗1針㗎啦，你冇其他原因打第2針，咁佢唔包。咁呢樣嘢係合理㗎，因為話明佢只係包咁多嘅啫嘛。肺炎針係打1次啫嘛，一生打1次㗎嘛。肺炎針嗰個帶狀疱疹亦一生打1次嘛。帶狀疱疹係一生打1次，但係打2針。打2針，但係打1次，你要打晒2針先完成一個療程。但係即係你嗰2個，我講一個 treatment 啦。你嘅感冒針就1年1次喎。感冒針就1年打，但係感冒針其實有個 trick 嘅，因為感冒針咧係會年係會貴㗎嘛，佢每一季就係9月、10月開始到出年嘅3、4月。如果你轉咗保險咧，你唔知㗎嘛。咁你9月嘅時候打咗針，跟住你轉咗保險到2月嘅時候又打針，跟住第2年9月你年轉保險，你就可以年打2針感冒針。有冇咁嘅需要咧為咗打多支感冒針而年轉保險咧，值唔值得咧？呢樣嘢就係講笑啦。但係咧，因為佢喺佢個系統裏邊咧，佢就以為你嗰季咧淨係打咗1支啫，咁咪俾你。咁你要做嘅咧就係你可以要求醫生喺幫你打針、幫你做呢啲嘢之前查一查你保險包唔包。咁但係有陣時有啲嘢咧你要就要㗎啦，譬如有啲針你要打就要打㗎啦，你唔包都要打嘅。或者有啲嘢你無痛分娩咁你唔想痛你就要俾，保險唔包你都要俾。但係你要知道呢樣嘢就係上次講嘅知情權。你知道嘅話咧，你自己決定要定唔要呢樣嘢啦。譬如感冒針咁，我有啲病人咧係免疫系統有問題嘅，佢需要打2針嘅。咁其實咧，如果醫生真係拗咧，可能係俾嘅，因為呢個病人有免疫系統問題，要打多針咁佢可能會俾嘅。但係咧，你要知道又係啦，講翻就係頭先咧講過 benefit design 係病人嘅責任，知道自己到底乜嘢保乜嘢唔保。如果你唔知嘅咧，咁你將來打死狗講價，咁你就煩啦。但係咧，你要講價嘅對象咧係醫生或者醫院，而唔係保險公司。
因為保險公司話哦，你買嘅時候係咁，我就跟你買嘅合約嚟辦事㗎啦。咁即係唔係個問題唔喺保險公司嗰度，係喺醫生醫院嗰度，所以你要識得同邊個講。好啦，呢樣嘢咧就係而家最重要一樣嘢。頭先我講嗰啲都係小事，呢樣嘢咧係大事，非常之大嘅事 ，surprise billing 啊，就係你去睇醫生之後，突然間收咗一張單，張單係好貴嘅。點解咧？原來咧你發覺嗰個醫生唔係喺個網絡裏邊啊。咩情況之後會發生咧？你去急症室入醫院最常見呢樣嘢。你入醫院，間醫院話啊，我間醫院係呢個保險網絡裏邊嘅，係藍十字或者係Healthnet 或者係邊個醫療網裏邊嘅，咁就去啦。去咗醫院個急症室，咁啊同你做好多嘢，咁你收到你入去又做 X 光咁樣。之後咧收到張單話醫院喺個網絡裏邊，但係急症室個醫生咧就唔係個網絡嘅醫生喎。我見過幾次呢樣嘢嚇，或者咧你照 X 光幫你睇片個醫生唔係網絡裏邊嘅醫生喎。你做化驗嗰個診所嘅醫生唔係網絡裏面嘅醫生喎，唔該你俾錢。呢樣嘢係非常非常之常見嘅，常見到咧係聯邦政府要出馬嘅，咁佢叫做 surprise billing surprise billing 就話病人咧係收到張嚇親嘅單啊，我以為嗰間醫院係網絡裏邊啦，點知醫院係網絡裏邊，但係急症室個醫生唔喺網絡嗰度，於是咧嗰個醫生就收你保險唔包嘅價錢。我好多年前幫一個病人處理過呢個問題，好多年前10幾年前，我同佢拗咩咧？我就話你係違反咗呢個不誠實商業宣傳法啊！因為你醫院賣廣告話你係喺嗰個網絡裏邊，咁我先去你個急症室啊嘛。我去到你個急症室嗰度咧，你就揾個唔係網絡裏面嘅醫生嚟睇我，而家要我俾錢啊！我用呢個法例幫一個病人拗贏咗，唔係佢唔使俾，只不過係俾翻網絡裏邊嘅價錢。因為嗰間醫院喺 Murray Park， 大家都知邊間㗎啦。咁走嚟嘈，病人去咗，咁跟住所以咁病人嘅2000幾蚊，佢又係小事就有一日急症室收佢幾千蚊喎。我明我有保險㗎嘛，咁點解收我幾千蚊？因為個醫生唔係保險裏邊。咁我就話喂，你猛賣廣告話你係某個保險公司嘅醫院，我而家嚟咗，我信你我先嚟㗎嘛。嚟咗你話你個裏邊啲醫生原來唔係嘅，咁你而家收我幾千蚊，我話你呢個違反咗呢個叫做不誠實商業宣傳法。冇打到官司，息事寧人啊，偷偷地佢好啦，咁收你網絡裏邊嘅價錢啦咁樣。但係嗰陣時咧，其實用呢條法例拗唔拗得贏咧，我唔知嘅，不過係大佢嘅啫。你嘈咪同你嘈咯，你賣告白啊嘛，你賣告白話你係某保險公司嘅醫院啦。如果呢樣嘢爆咗出嚟，你都有冇人敢嚟你度啊？咁佢即係息事寧人。我嗰陣時仲做醫生啦，所以亦都唔可以太惡啦嚇。我亦都有嗰間醫院嘅 privilege 啦，所以唔可以真係即係拍台咧。而家我可以拍台啊，而家唔驚啦，唔使俾任何人啦。但係呢個係以前處理嘅方法，不過而家唔使咁煩啦。好彩嘅係2022年開始嚟，好新㗎，而家只不過4年㗎咋。就係聯邦政府通過咗條法例，就禁止咗呢樣嘢，就話喺呢個情況之下，病人只係需要俾翻網絡裏邊嘅價錢，唔係唔使俾，係只係俾翻網絡裏邊嘅價錢。我去間醫院個急症室或者係去照 X 光，我唔理你揾咩人錄片，總之網絡話俾幾多錢我就俾幾多錢。OK， 雖然聯邦法例通過咗4年，但係今年我仲幫朋友處理呢一類嘅問題。我朋友又係去照完啲普通嘅嘢，收到張單，話嗰個讀片嗰個醫生嗰個 radiologist 唔喺個網絡裏邊，嗰個朋友俾錢，咁我就要寫幾封信就話俾你知，抄埋呢個法例，話你根據聯邦法例邊條，你咁做法係犯法，你快啲就攞走你張單，唔係我告你，我投訴你，咁先搞得掂。所以呢個情況而家仲出現㗎，亦都好多人咧係繼續遇到㗎。你收到張單話醫生唔喺網絡裏面，所以唔俾錢咧，你係有得拗㗎。不過要留心，
就係、醫院咧，如果一早話俾你知，你簽咗名嘅話咧，你就係你依然要俾嘅。即係話，如果你去到個急症室度，咁樣佢話俾你知，喂，我哋嘅醫生唔喺個網絡裏邊喎，你睇唔睇啊？你如果睇嘅咧，你要負責㗎，你又簽咗張嘢咧，佢可以問你收錢㗎。所以唔好亂簽啊，你問清楚先簽啊。上次同大家講過嗰個知情權啊，嗰啲就係咁樣啦。佢可以咁樣嚟 check 你㗎。你已經係，但係急症室比較少，因為急症室有另外一條法例去管嘅。但係咧，如果你入醫院咧，譬如你係普通情況入醫院，佢可以俾份嘢你簽，裏邊有啲咁嘅嘢，你簽咗咧，佢依然係可以收你錢嘅。所以當你簽嘅時候，你留心問清楚簽啲咩先。你要簽嘅就係喺 YouTube 度咯，我見過人教就係佢教你有一句嘢咧，你要抄低，就係你簽嘅嘢，你簽嘅時候你永遠喺下面加多句，甚至整定個印級落去就話，我只係負責網絡嘅價錢，我唔負責任何非網絡以外嘅支出。咁你簽名你又揼埋個印落去，咁佢又唔可以追你啦。如果唔係可以追你嘅。咁呢個頭先講嗰個位啦，就係你急症室嗰度啦。好啦，另外一個保險唔俾錢原因就係有啲服務咧係需要呢個叫做預先嘅准許 prior authorization， 成日都話啦，你要等佢批咗你先可以做嘅。咁如果醫生做啲嘢係需要事先批准嘅，但係佢又冇攞到，咁就做咗咧，咁保險公司又唔俾錢啦。咁但係喺咁嘅情況咧，病人就唔使負責嘅，診所依然照收嘅話，保險唔俾錢喎。但係保險之所以唔俾錢係因為醫生冇攞到呢個預先預約，冇攞到預先預約咁啊唔關病人事啫。你明明係要攞噶嘛，咁你唔攞咁點解？你可以攞噶嘛，點解你要我俾錢啫？咁所以你又係知道佢唔俾錢嘅原因，如果係因為冇預先預約嘅，咁你咪同醫生講唔關事咯。另外一個原因同冇預先預約有啲相似嘅就係，保險公司事後可能話：喂，你做呢樣嘢冇醫療上嘅需要喎，我發覺明明唔使做嘅喎，點解要做咧？你做咗冇需要做嘅，咩叫冇醫療上需要？有啲大家明啦，譬如整容咁冇醫療上嘅需要啦。咁如果你整完容之後，你咩割眼皮啊，或者整咩嗰啲，整咗之後，我問保險公司收錢，保險公司話冇醫療上嘅需要唔俾，咁呢樣嘢合理啊。但係好多情況咧就未必係咁嘅。首先就係好多時咧係醫生，只不過係開單嘅時候咧開錯嘢啫。原來呢啲單咧，醫生開嘅單咧係有好多啲叫 code 啲密碼咧要打落去嘅，就係話病人點解嚟睇我啊？我做咗啲乜啊？咁咩大陣 number 嚟嘅就你即係大家唔會明嘅。譬如你即係冇意思嘅，只不過係 number。譬如你去睇醫生一次，醫生可能會打落去係99203或者99213或者99214或者99204或者咩咁。99203、213對你嚟講係咩意思咧？你唔知㗎。但係對醫生嚟講當然係有特別意思啦。但係醫生做嘅每一樣嘢都有一個咁嘅5個數字嘅 number 嘅。然之後咧，亦都有一紮嘅嘢咧叫係講你點解睇醫生嘅。譬如 I10 原來係血壓高，或者叫糖尿病係咩？我唔記得幾多啦。體檢人哋就係Z00咁諸如此類，好多呢啲 code 㗎。佢一唔小心打錯咧，咁兩樣嘢就唔夾㗎啦。個系統咧係會比較兩樣嘢㗎。譬如佢發覺你話你血壓高，但係咧佢同你聯針喎，咁於是咧就發覺即係血壓高同聯針有乜關係啊？其實打錯字啫，可能佢即係打錯個 number 或者打錯咗一個嘢咁但係話兩樣都冇關係嘅，點解你做咗啲嘢佢唔俾錢咯？嗱呢啲如果係即係行政上嘅錯誤，咁佢好簡單啫，又係佢改正翻再開個張單係掂㗎啦。但係咧，亦都有好多灰色地帶嘅喎。非醫療上嘅需要咧有好多灰色地帶嘅。大家我相信大部分都係用Medicare 㗎啦，無論你係 Advantage 又好 Medicare 或者係濕又好啦，都係已經有紅藍卡啦。咁紅藍卡咧每年都有一次體檢係免費㗎。
咁但係咧，咩係體檢咧？其實係個灰色地帶嚟嘅喎，因為體檢咧有好多嘢咧係指明咧係冇醫療上嘅需要嘅。以前咧好多人體檢咧係會驗埋你嘅維他命 D 夠唔夠，或驗骨質疏鬆、驗血型、驗下你有冇呢個HbA1c 就係睇你糖尿嗰個情況啊，糖化血色素嘅情況咁。嗱呢啲喺 Medicare 嗰個 rulebook 裏邊咧係唔係體檢必須嘅？佢話體檢咧係唔需，如果你純粹做體檢咧，你係唔需要做呢啲嘢嘅。所以咧呢啲係 not medically necessary， 唔係醫療上嘅需要。如果做咗咧就唔包㗎啦。嗱可能咧，你醫生話唔係喎，呢個人我覺得有需要做呢樣嘢嘅喎，但係你唔包，咁樣咧，醫生做之前咧就會叫你填張叫做 Advance Benefit Notice 嘅表格先，ABN form 就話明。你想我同你做呢樣嘢，但我知道呢樣嘢咧保險唔包嘅，係即係被認為唔係醫療上嘅需要嘅。咁如果你要嘅話，我就要另外收你錢啦。有兩個例，大家可能會遇得，長者會比較遇見得多嘅。一個咧就係白內障，換嗰塊晶片。Medicare 係包你一塊晶片嘅，但係只係包你一塊普通嘅晶片。咁有啲人咧就會想換一塊靚啲嘅晶片，啲 multifocal 啊嗰啲。嗰塊晶片一份靚嘅晶片咧，就唔係醫療上嘅需要。白內障係醫療上嘅必須，因為你唔做咧，你睇唔到嘢㗎啦嘛，你盲㗎啦嘛，所以白內障換晶片係醫療上嘅需要，保險包你。但係換一塊靚啲嘅晶片咧，就唔係醫療上嘅必須啦，咁佢就唔包你啦。咁所以咧，佢就會話嗰樣嘢唔包喎，唔俾錢啦。但係如果醫生診所要收你錢嘅話，佢同你換之前係要你填一份表嘅。如果呢份表佢唔俾你填嘅話咧，你係唔使俾錢嘅。所以你要即係你要知道啊嚇。咁但係如果醫生叫你填份咁嘅表嘅話咧，你都知道點解你填一份咁嘅表。OK， 咁另外有啲情況就係有啲測試，醫生可能有啲需要嘅喎，但係咧保險又講嗰陣時係唔包嘅喎。咁又點咧？咁個情況就係咁啦譬如病人入咗醫院，保險公司係好快嘅想踢你走嘅，但係醫生就覺得咧你需要係留耐啲嘅。咁如果保險公司話其實病人冇需要留喺醫院度嘅喎，咁但係醫生又唔俾佢出院，咁嘅話，保險公司係會唔俾錢嘅。通常咧呢啲情況就係保險醫生記錄其實做得唔好啫，尤其是喺醫院裏邊你住多2日，點解你唔出得院咧？嗱有啲病人咧以前係嗌醫生俾佢住多2日嘅話，俾佢唞多2日啦，好啲先翻屋企啦。咁如果冇醫療上嘅需要嘅，只係為咗方便嘅話，咁樣樣咧係呢個咧保險公司係唔包嘅。咁大家要同醫生係即係溝通嚟做呢啲嘢。呢個頭先講過啦，呢啲嘢。但係咧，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有陣時有啲嘢咧係保險唔包，但係又有醫療需要喎。譬如你每年體檢，體檢就免費嘅，但係咧睇體檢嘅時候咧，醫生就做多咗一啲嘢，嗰啲嘢咧就體檢唔包嘅。譬如我呢度講話有一個女士有糖尿病，咁佢做體檢啦。體檢醫生就同佢做咩？同佢做呢個乳癌檢查，做大腸鏡，做婦科嘅轉介、打疫苗等等，呢啲全部都包嘅。但係當佢抽血嘅時候咧，同佢驗埋糖尿嗰啲嘢，同佢檢查埋佢嘅到底神經啊，轉介埋眼科嗰啲，呢啲咧係糖尿病嘅治療，係體檢唔包嘅。咁如果醫生只係收體檢錢嘅話咧，呢啲就變咗大集唔包嘅嘢，咁樣就會問病人收錢㗎啦。體檢就每年免費嘅，但係因為糖尿病咧就唔係免費嘅，所以咧如果醫生一次過做晒嘅話咧，病人起碼都要俾copay或者deductible，於是病人咧係會繼續收到張單嘅。咁病人咧就會好 confused 啦，起碼都話明明體檢唔使錢㗎嘛，點解我今次體檢完咗又收到張單咧？原來咧你嗰次睇醫生，醫生就唔單止做咗體檢，亦都係做治療埋你嘅糖尿嘅。咁好多時呢啲拗唔出嚟，我都遇過好多次嘅。
病人走嚟話我1年1次驗身唔使錢 OK， 咁但係病人血壓高嘅話，咁你開埋血壓高藥俾你啦。當我一開藥嘅時候就唔係體檢㗎啦，就係治療緊你嘅血壓高啦。咁樣咧，咁就會有錢有錢要俾啦。咁醫生係可以一次過做2樣嘢嘅，但係咧，因為做2樣嘢嘅時候咧，另外治療嗰方面係好多時有墊底費啊嗰啲噶嘛，咁變咗咧就係有錢啦，病人唔知道咧就話我體檢啫喎，點解你又收我錢咧？呢樣嘢有好多拗撬嘅機會，所以咧而家好多診所或者醫生做法就係你嚟體檢嗰度體檢，你有血壓高有糖尿病有膽固醇，唔該你下次再翻過嚟。我試過喺一個診所裏邊做 part time 做咗幾個月啦，好多年前啦，佢哋嗰個 policy 就係咁噶啦，話到明體檢就係體檢，你有咩病你下次預約過翻嚟，體檢嘅時候我哋係唔會做任何嘅嘢嘅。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呢個做法嘅，因為有陣時咧你病人要嚟多次啦，另外嘢你體檢發覺有啲問題喎，你處唔處理啊？你發覺啲病人好似真係有可能有糖尿喎，講俾你知我晚晚都要起身屙幾次尿，又要飲水咁，我隻眼又開始矇咯喎，咁你都懷疑係糖尿喎，咁你驗唔驗啊？你定係叫病人你再約過一次翻嚟啦咁樣，咁但係你又唔知下次約係幾時，病人翻唔翻嚟喎？所以咧咁樣對病人嚟講咧係唔係好理想？對醫生嚟講，其實醫生唔會收少錢㗎，你翻嚟我哋仲收多咗少少錢添㗎，唔好以為醫生叫你叫你翻嚟咧係或者唔同你做咧係有咩着數啊？咁講咗啦，咁講咗呢個例啦，咁有咩好嘅方法咧？就係你自己要決定啦。你去體檢嘅時候要唔要醫生處理埋呢啲問題？如果你話我體檢就體檢㗎啦，我知道體檢唔使錢嘅，我1個仙都唔想俾嘅，你就預先同醫生講明啊。今次我淨係做體檢嘅啫，我乜都唔做嘅，咁樣 OK，咁即係肯定你唔使俾錢。或者咧，你又知道你可能要俾錢嘅，但係你醫生做埋呢啲嘢，但係醫生亦都有權嘅喎。如果你嚟睇我，你話我今次淨係做體檢嘅啫，我乜都唔要你做嘅，我唔會接受咁病人嘅，因為我有責任嘅。如果我體檢發覺你可能有糖尿病喎，但係咧我又唔去驗你糖尿病，跟住我只係叫你翻嚟，但係你又翻唔切啦，或者咩你出咗事咧，我要負責嘅喎。所以我個人嚟講咧，我唔要啲咁病人，即係咁斤斤計較啊或者咩咧，我就唔中意嘅。因為我嘅責任問題。咁但係大家要明白呢個張力喺邊度啊？呢個係美國醫療制度裏邊嘅問題。咁我都冇得負嘅。大家即係你要知道，你喺個制度裏邊你想點到底你想係醫生一次過處理晒你啲問題啊，定係你要分2次？好啦，呢個係應該係最後一個原因啦，就係你有2份保險。唔好以為有2份保險好好啊！有2份保險一個爭拗出嚟嘅就係邊個俾錢啊？你有時邊份保險俾啊？最常見嘅幾個情況同大家有關嘅，一個就係如果大家退咗休有紅藍卡，但係咧又繼續做緊工，公司又有保險俾，又有保險，咁就2份保險。咁另外2個呢個或者都唔多啦，大家做緊工嘅，但係另外2個更加常出現嘅情況，一個就係旅行。你去旅行，你有一份旅行保險，你又有一份醫療保險。咁你去完旅行翻嚟啦，你喺出邊譬如睇過一次醫生嘅小事啫，咁但係咧去旅行嘅時候有屙有嘔，睇一次醫生。你翻到嚟咧，而你份保險咧又有一啲旅行嘅，譬如我知道有啲 Medicare Advantage 咧係包你旅行有可能幾萬蚊啊咁啦，咁有2份保險喎，好喎，包你旅行，可能有3份添。如果你有張好嘅信用卡咧，而家咩 Chase Reserve 或者係AE 嗰啲咧，亦都有一啲醫療保險嘅喎，有幾份醫療保險正喎，但係咧你邊個俾錢啊？到你 claim 嘅時候，你問佢 claim 喂，唔關我事喎，你有第2份喎。你問佢 claim 唔關我事喎。另外一個咧就係交通意外。當你交通意外受傷，譬如你去睇 chiropractor 或者睇物理治療咁，你嘅保險會保啦。但係如果有人撞你嘅嗰個人嗰個保險又要保啦。咁到底邊個俾咧？又係兩邊，結果咧就係兩頭唔多我太太試過呢個情況啊，俾人撞車撞咗咁樣去睇醫生，自己嘅保險又唔保，嗰邊又唔俾錢，
咁啊，跟住咧就陳叔就 send 張單嚟問我收錢咁，幾千蚊啊咁樣，即係唯有拗掂佢啦嘛。但係即係呢個係你要知道嘅情況。咁你要做嘅咧就係要求幾份保險咧，做一個叫 coordination of benefit。你話我有3份保險㗎，我2份保險㗎，唔該你哋自己講掂數，邊個俾乜啦？你將啲資料俾晒3份保險，俾晒2份保險，叫我有咁多保險㗎，我知道你哋會搞掂，但係唔該你哋自己傾掂佢，就唔好叫我去傾，唔好叫我去揾邊份應該保，邊份保先，邊份保後。總之你哋自己去傾掂佢。咁再講多次啦，喺長者裏邊呢個情況出現最大嘅機會，一就係旅行，第二就係交通意外，都會遇到呢個幾份保險嘅問題嘅。咁但係咧，可能如果你做得唔好咧，就個都唔俾。咁診所好似我太太個情況啦，診所就幾張單俾我，就話保險2份保險都唔俾，唔該你搞掂。但係個原因就係佢哋要自己傾掂埋啦。結果即係都傾得掂，但係就係病人要自己去做咯。咁你要知道，起碼你唔使驚嘅就係你知道你唔使俾。好多時咧，病人一收到呢啲嘢咧，就驚咗先。死啦！點解人收我幾千蚊喎？咁但係起碼你要知道個心定一定，我冇嘢嘅做，唔關我事嘅，我搞得掂嘅咁樣先。OK，anyway，今日要講嘅有 take home message， 大家2樣嘢，大家要知道點樣處理。當你收到張單要點處理嘅就係、第一，唔好真係俾錢，唔好驚咗，我追你幾千蚊，唔好驚咗先。你好多情況你都係唔使俾，或者唔使俾咁多嘅。第二就係你要識得睇個 UOB， 你要知道點解唔俾錢，你要知道個問題喺邊度，你先可以處理到。或者係你嘅deductible你嘅 copay 未俾，咁你係要俾啦。或者係其他人錯咗，你要知道邊個錯，話俾佢知你點錯，叫佢做啲乜嘢，咁你先至有得保障自己權益。再講多次好爭氣嘅講，美國呢個制度係非常之對病人不友善嘅，但係可惜我哋可以做嘅嘢唔多，我哋即係可以自己攞多啲知識，保障自己嘅利益。同埋咧，你唔識得點處理嘅話咧，就問人，唔使俾人嚇親。亦都好多時就係少數數好多啲100幾十嗰啲數係俾咗佢算數啦咁樣。如果你係好多錢嘅冇辦法啦，你中意俾就俾啦唔係我嘅錢咁即係你想點都冇辦法啦。但係唔好因為個數目少嘅問題，我哋縱容咗好多呢啲系統咧係亂嚟。我知道好多醫療系統係亂嚟嘅，係唔係幾多張單俾你先？就算佢事後收到保險公司有收到你啲錢，係唔會退翻俾你嘅。係咪佢都追咗你先啊？尤其是有好多啲 billing company 咧，幫醫生開單收數嘅公司咧，好多醫生就唔係自己開單嘅，係醫生亦都唔識點開單嘅，將啲嘢抌晒去俾間啲 billing company 佢哋做。啲 billing company 嗰個收入咧就係收到幾多錢翻嚟，佢就抽幾成嘅，抽6% 度啦。咁所以咧，佢又唔理你嘅嗰啲 billing company總之佢就漁翁撒網，係咁嘅追債，追咗佢收咗翻嚟，佢攞咗錢先，咁做法嘅。咁大家咧，最後嗰句就係大家自己執生啦。多謝大家。我上個禮拜講過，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可以，如果有時間嘅話，我會盡量係幫大家答嘅。上次有一個弟兄問個問題咧，即係講關於上一次嘅。咁佢個弟兄咧，佢太太過咗身，咁佢得一個仔，咁佢話佢啲屋咧都已經寫個仔嘅名。咁佢仲要唔要整個 living trust 咧？你依家整個 living trust 都要千幾蚊㗎嘛？咁要唔要咧？整唔整咧？如果你即係想將間屋俾個仔咧，就唔使整 living trust 咧。肯定間屋係會將來俾個仔嘅咧，就唔使整 living trust 嘅。有好多方法可以做㗎。你先張契裏邊咧，就係有幾個方法，就係單改咗屋契啦。一個就係即刻俾咗佢先啦。咁但係俾咗佢有一個唔好處嘅就係咁間屋唔係你㗎啦，俾咗佢㗎啦，唔係話你個仔唔乖唔係話個仔謀你絕對即係我見過有仔係真係謀父母嘅屋，但係另外一個考慮就係、萬一如果你間屋俾咗個仔做生意或者揸車出咗乜事，呢個係佢嘅財產，人哋係可以攞去嘅。
唔好諗嗰啲咩謀家產啊嗰啲啊。但係更加大嘅危機就係佢做生意可能失敗，或者係撞咗車，佢負咗債，間屋就變咗係佢嘅，人哋就可以攞佢嘅。呢個係一個考慮。咁如果你覺得呢樣嘢唔使擔心嘅，咁可以做啦。另一個做法嘅就係你唔好將間屋俾佢住，你係將個叫 remainder 俾佢，就係話間屋我過身之後咧就自動轉俾佢嘅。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做法喺屋企裏邊做嘅。但係呢個做法都有一個問題，就係你一咁寫咗之後，你間屋就唔可以再按啦。唔可以再按，你要再按啊，或者你賣嘅時候咧，你都要去同意先至可以再按或者賣。咁如果你做信託咧，就有多啲保障，但係就貴啲咯。咁所以呢個係你要自己決定邊樣嘢對你嚟講最適合嘅。你要話我即係加咗個名喺個契度咁，唔係即刻俾佢，就過身嘅時候俾佢咁，即係人哋攞唔到佢，而家攞唔到佢啦，因為一個未叫做 non-best interest 咁啊攞唔到啦，咁啊變咗唔使驚俾人告嘅時候攞咗，但係你又話我唔會再按㗎啦，唔會賣㗎啦，咁 OK， 或者我要賣嘅時候一定要簽名嘅，咁 OK 咯。如果唔係嘅話，用信託就可以俾到你最大嘅保障，但係都係貴啦。順便講嘅就係做信託咧，有一個必須要留意嘅就係信託有兩部分㗎。如果有啲麻麻地嘅律師咧，淨係同你做咗個信託個殼，唔將你將間屋擺入個信託裏邊咧係冇用㗎。所以你做兩部分，做咗一個信託，然之後將你嘅財產擺入信託裏邊係兩步嘅。記住要兩樣嘢都做齊嘅。咁有啲唔係好熟嘅律師咧，淨係做一樣唔做第二樣咧，咁就冇用嘅，嘥錢兼冇用。信託係咪耐不耐要 upgrade 㗎？係你自己決定。如果你嘅意思已經改咗啦，你咪要 upgrade 咯。如果你唔改嘅，咪唔使咯。但係咧，耐不耐去睇下話，我都係呢個繼續係我嘅意願，咁都好嘅。因為應該係耐不耐去睇下，但係改唔改咧係你自己嘅意願決定嘅。你嘅醫療指示亦都係一樣。What situation要 upgrade？ It's up to you。你多好多孫仔孫女啊，咁你加埋佢哋落去。係啦，冇錯。或者你個仔結咗婚或者離咗婚或者你譬如你個孫又生多個咁即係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就你有一個或者一個孫你係特別中意嘅，或者特別唔中意嘅，你想係將佢俾多啲佢，或者俾少啲佢，咁你咪要改咯。或者揾咗個老公啊！或者你覺得佢俾人呃緊啊，可能即係你唔係中意唔中意，你覺得我呢個孫女咧好太過良善啦，好容易俾人呃㗎。咁咧，我為咗要保障佢，我要寫好啲啊，等佢唔好俾人呃咁你咪要改咯。唔好諗負面咧，諗正面，但係正面都要做好多嘢保障自己㗎嘛。如果想死咗之後咧做大體老師咧，咁即係捐向學校咁樣咧，應該係點樣做啲咩問題？喺美國咧係需要逐間學校聯絡，等佢然之後喺你嗰個，你可以喺遺囑裏面寫，亦都可以喺你嗰個Advance Directives 裏面寫。通常嚟講咧，就係你嘅執行人去幫你做決定呢樣嘢嘅。好多 Advance Directives 裏邊係有器官捐贈呢啲嘢寫低嘅，但係都要嗰個執行人同意，亦都要有人肯。如果你過咗身先至話捐個身體出去咁咧，嗰陣時都可以聯絡啲學校或者聯絡啲主要係學院啦。咁但係聯絡邊間咧，咁係你自己講啊嘛。譬如你可能對某一間係特別係有負擔嘅，可能你有親人喺嗰度讀咁樣，或者嗰間醫院裏邊照顧過你嘅，咁係你要寫明咯。係邊位有？OK， 我係打骨質疏鬆針喺 Prolia 1年打2次。我上次打嗰時3月咧，咁我個醫生放咗假，我係個 PA 同我打，咁佢就同我講喎，佢話你下次打就9月啦。咁佢問我，佢話你幾時做體檢㗎？我話我8月，咁佢話你等埋9月一齊做啦咁樣。咁即係你正話唔好兩樣一齊。唔係唔好兩樣嘢，如果你兩樣一齊做嘅話咧，你就唔好 expect 你嘅體檢嗰次係完全免費。哦，咁我係咪應該分開咧？唔使，你唔使分開，因為你都唔會俾多咗錢嘅。只不過有啲人咧就有啲人貪着數，知道睇醫生要俾錢，但係體檢唔使錢，於是去睇檢嘅時候咧就叫醫生又做呢樣做嗰樣，結果咧都係要收錢，咁佢就好嬲。
咁啫。如果你知道我雖然係體檢，但係又做多咗嘢，所以我都係要俾錢嘅，咁咪冇問題咯。我呢兩樣嘢應該唔使俾錢㗎。咁冇問題咯。冇問題啊，分開一齊做嚇。對醫生嚟講係冇問題㗎，對，除非你打 Polera， 跟住嗰陣時你咁啱有啲咩身體情況唔適合打啊，諸如此類啫。咩叫體檢啊？體檢啊，每一年一次嘅身體檢查 ，physical exam，annual physical exam。每一個保險唔同㗎，有啲保險係唔使錢，有啲大部分我見到係50蚊啊咁上下啦，50蚊100蚊啊。有啲就係如果你入急症每一個保險係唔同嘅，呢個係保險決定。大部分嘅保險咧係會有50蚊或者100蚊嘅 copay， 但係你入急症室，入完急症室之後，跟住要入醫院嘅咧，你連呢50同100都唔使俾嘅。呢個係大部分醫院、大部分保險嘅 policy。通常佢保險單幾錢啊？通常我收過一次成2-3萬蚊嘅保險。我唔奇啊，呢個係去開支殺價啦，你俾幾多唔使你啦。保險會俾幾千蚊啦。急症室係貴㗎。自己俾幾千蚊。睇下你嘅 deductible 點樣樣喎，要睇你個保險喎。你唔好俾人嚇親喎。就係你有冇睇，即係唔係佢問你收幾千蚊，你就一定要俾幾千蚊喎。睇下你要睇下佢嗰啲你嘅 deductible 啊，你 copay 啊，有啲咩嘢係咪有 surprise billing 啊嗰類。我哋冇 copay 嘅。你冇 copay 你應該唔使俾嘅，但係你攞張單嚟睇先知點解你要俾幾千蚊。頭先我講過㗎啦，就係、醫院之後會講一句就係保險唔俾所以你俾，但係點解你俾咧？佢有冇講錯嘢咧？咁要自己慢慢睇嘅。我有諗過講笑咁諗啊，我可以開一個服務啊，不過講笑就嚇，我唔係賣廣告，我亦都冇呢個服務啊，就係專門幫人去追債，唔係追債係避債嘅，同你避到幾多啊，收翻幾多成㗎嘛，可能有得做㗎。不過我而家仲冇個咁嘅服務，所以就係講笑。我覺得咧就嗰個測試咧，其實應該我哋要每個人都要做個醫療嗰個測試。好似我做咗咧，咁喺醫院咧，我先生病嘅期間咧，喺屋企嗰啲人咧，因為佢做咗個測試，咩唔做咁於是乎咧，醫生醫療個過程，整個嘅過程咧，我啲仔女咧，佢哋有權打電話去問個醫生，個醫生係好詳細，即係去講解俾你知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人人都應該做呢一個，即係非常重視呢個醫療指示嘅Advanced Directive Medical Health Medical Advanced Directive 非常容易，你係要將你嘅意願寫低，亦都係委託有你嘅代言人，咁樣喺醫院啊，或者你身體唔好嘅時候咧，有人睇住你，非常完全同意。我記得我舊年都同大家講呢樣嘢㗎啦，有幾份文件大家要準備好嘅。咁你嘅 durable power of attorney， 你嘅 living will 同埋你嘅 oath 呢啲都係應該要做好嘅嘢。如果唔係嘅話，講得俗啲嘅就係你會吊命，可能喺個療養院裏邊吊你幾年啊，唔生唔死。咁嘅話，呢樣嘢唔係我哋想見到嘅嘢。就係我哋當然希望每一個人都健康，但係咧每一個人都要走㗎啦。走嘅時候就希望可以好輕鬆嘅嚟到走。一定要寫低。有文件嚟到做嘅，唔一定律師，但係咧有幾份文件要做。我舊年有講過呢個問題，我唔知有冇錄低咗啦。如果有嘅話，大家可以再睇翻。如果冇嘅話咧，我可以遲啲翻嚟再講多一次，甚至帶埋啲表格翻嚟俾大家填嘅。填咗之後咧，係需要去 notarize 嘅，去 AAA 啊，或者揾公證嘅人係公證咗佢，有證人簽名咁樣樣。然之後咧，你要留一份。我可以遲啲再講過呢樣嘢都得嘅。喺醫院咧，通常我會俾埋嗰個share 你嘅。係。咁你就變咗你寫有啲咩意見咩？係。咁剩翻出嚟嗰啲係意見俾你就任何一個人。如果其實咧，你嗰份你邊份都唔緊要，醫院就方便整定份俾你填嘅啫。你最主要就係嗰份嘢係可以寫低晒你嘅意願，係將你嘅意願清楚嘅寫出嚟啫。咁有啲我做咗一份俾我病人簽，就係因為我係雙語嘅中文咁樣，所以佢容易睇啫。咁如果醫院有嘅
即係你網上揾到好多呢啲嘅。網上你揾 advanced directives form，advanced directive form， 政府又有一啲 sample 啊咁樣。啊，你講。我想問醫生，好似係咪打開呢啲咁嘅骨質疏鬆係咪打開嚟咧？年都有打，因為幾年打一次咧？佢會驗翻你個骨嘅硬度到底有冇改善咯。如果改善咗，咪唔使打咯。如果唔改善嘅話，咁就嗱，骨質疏鬆明白？好多人話我啲骨痛，我啲關節痛啊，咁係咪骨質疏鬆啊？唔係啊，關節痛同骨質疏鬆完全兩回事。關節痛係關節炎，你好就話你個臼啊，呢個咁嘅嘢，你喺度拉上拉落整得多，你度門開閂幾廿年，咁你嗰個臼壞咗你就痛。骨質疏鬆就係話你條骨喺呢啲地方，你呢條嘢軟咗，裏面軟咗，好容易攣，好容易斷。骨質疏鬆只係避免，你骨質疏鬆係唔會斷，你唔會完全有任何知覺嘅。骨質疏鬆係個問題，只不過係話佢你如果一跌親，或者甚至唔跌，你啲骨可能會斷咗咧就大件事。譬如你跌一跌，你斷咗呢個髖骨，呢個係可以好容易死人嘅，因為裏面有啲嘢咧走咗出嚟入血，咁你會死人嘅。唔死你都會好煩，因為你一唔行得，你嘅生活質素就完全跌㗎啦。骨質疏鬆只係預防。骨質疏鬆嘅藥只係預防你啲骨嚟到折，而唔係可以改善你啲骨唔痛啊嗰啲。關節炎係退化問題，骨質疏鬆係骨裏邊老咗啲骨唔夠鈣啊，唔夠嘢，所以食鈣片咧係唔會令到你啲關節唔痛㗎。鈣片食得多關節更加痛㗎咋。因為啲 calcium deposit 但係骨質疏鬆係預防嘅啫，咁有乜辦法預防骨質疏鬆咧？除咗打針之外咧，運動，OK， 曬太陽，補鈣3樣嘢。講開又講啊，不過你唔使聽啊，我即係咁講啫，你唔好信晒我就係。好多醫生，我好大膽地講，處理亞洲人骨質疏鬆係唔啱嘅，唔準確嘅。因為有大型研究話俾我哋知，亞洲人啲骨同白人嘅骨唔同。嗱，骨質疏鬆嘅研究主要係我哋研究白人啊嘛，喺美國啊嘛，我哋講白人，所以我哋啲數據係基於白人嘅體質嚟研究嘅。有幾個特別係針對亞洲人嘅研究就發覺，亞洲人嘅骨咧係冇白人啲骨咁密嘅。我哋啲骨係冇咁密嘅，但係我哋啲骨嘅彈性咧係高啲嘅。每一樣嘢斷唔斷兩樣嘢，一樣嘢就係你裏面實唔實，你實就唔會斷啦。第二樣嘢就係你有冇彈性，譬如一棵竹唔實㗎，但係竹都唔易斷㗎，因為竹有彈性。亞洲人嘅骨有彈性，但係唔夠實，所以亞洲人嘅骨咧，如果你度骨質疏鬆，骨質疏鬆即係度密度就唔度彈性。我哋嘅密度咧永遠係低嘅，因為我哋啲骨係疏嘅，但係我哋嘅彈性係高嘅。如果你講斷骨嘅機會咧，我哋係唔需要啲骨好似白人咁密先至唔斷嘅。我哋啲骨係可以鬆一啲都唔會斷嘅。所以如果你睇個醫生佢唔熟呢啲數據嘅話咧，佢就會用白人嘅標準。就話你可能係負2點幾啊，負3點幾啊咁樣叫你打針，叫你食藥。OK， 咁嘅話咧，個問題就係其實嗰陣時你係唔需要嘅，因為你啲骨呢個係講你啲骨係未出過事嚇，如果一出咗事就完全唔同㗎啦。如果你啲骨係斷過一次嘅，咁又完全唔同㗎啦。你啲骨如果完全冇事嘅，你又係繼續會行啊，會做運動啊，食嘢亦都唔係揀食啊咁樣咧，你係唔需要喺負2嘅時候去打針食藥嘅。你可能知道骨質疏鬆有一個數據啦，係負2啊、負幾啊。白人嘅指引就係負2咧就開始食藥或者要打針，但係亞洲人咧其實就話去到負3、負4咧都 OK 嘅，因為我哋啲骨係軟，但係咧係唔夠密，所以我哋嘅
嗰個韌度咧係 OK 嘅，只不過我哋係唔夠物質。呢個係我有好多研究報告係支持呢個講法，但係咧我唔係叫你信我到底你食定唔食，打定唔打，你同你自己醫生決定。不過你可以自己上網上揾呢啲資料。咁你今日好多謝黃醫生嚟到我哋當中，解答我哋好多嘅問題。我哋真係，如果我哋有咩問題可以寫低啦，留翻有時可以問到黃醫生，佢11月再會嚟起王再講個信息，到時你寫低有啲咩要問佢咧，我哋都係好多謝你同麥太太咁遠嚟到我哋當中，我哋多謝你，多謝黃醫生喺度食飯嗎？留低，唔係啦。咁William 請你為謝飯祈禱，唔該你。11月係星期六講。